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夢姐，今日去咗東門嗰度食撈海鮮自助啊！呢度仲有金枕頭嘅榴蓮啦，同埋小龍蝦，仲有好豐富嘅食物啊！未訂閱嘅朋友呢，記得點訂閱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每一次精彩嘅內容啦。先講下點樣去呢間餐廳啊，喺深圳老街地鐵站 D 出口就可以直接去到呢1234商場噶啦。離開商場呢，出咗地面轉右手邊一路直行呢，好快就會見到太陽廣場啊！咁喺對面呢，就會見到呢紅展中心城啊！咁由地鐵站行過嚟都係5分鐘到嘅啫。咁我哋呢，就上3樓，就會見到領先海鮮自助餐廳啊！呢間餐廳呢，都係老品牌餐廳嚟嘅。而家就有游水海鮮啦，同埋泰國金枕頭榴蓮食啊！咁價錢方面呢，午市就最抵玩噶啦，星期1至5呢，就係178蚊，食2個鐘。咁呢間餐廳嘅設計呢，我就好中意，因為好特色啊！佢用咗東南亞嗰種風格呢做設計嘅，而且好舒服。佢有啲大長袋呢，成家人成班朋友嚟玩呢都得嘅。門口呢，就有好大隻嘅海鮮船啊，有九節蝦啊、花螺啊、其他貝類啊，都係每日新鮮呢放喺呢度嘅。另外呢，呢度最特色嘅呢，就有撈海鮮啊，香港人最中意，好似呢個鮑魚啦，一口鮑魚一口金，呢個係大連嘅鮑魚嚟噶。咁呢個鮑魚呢，都係任撈嘅。仲有呢隻紅色嘅蟹啊，唔好睇得細細隻啊，啲肉好好食噶。聖子啊都有啊，青口呢仲好多添。另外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貝類。中意飲酒呢，呢度有紅酒飲啦、氣泡酒啊、花茶啊，同埋其他嘅飲品呢都有嘅。呢度食物嘅款式呢都好多噶，好似有呢啲嘅涼菜啦、鴨頭都有得食啊，仲有麻辣蝦同埋撈汁海鮮啊。仲有內地特色嘅串串，呢度呢都有個日料區啊！咁啊，除咗有啲日式嘅前菜啊、刺身之外呢，呢度都有三文魚食噶，而且呢度嘅三文魚呢係挪威嘅三文魚嚟嘅。今次我都攞咗幾兜返去食噶。壽司嘅款式呢亦都非常之多，而且呢佢哋係真係做得好靚，睇個樣呢都非常之吸引啊！呢度呢亦都有鐵板燒嘅食物㗎，好似有燒蝦啊、燒魷魚啊、燒三文魚膠啊，仲有啲肉類嘅，好似呢香港人都好中意食嘅羊扒呢，呢度都有，仲有烤雞嘅。咁生蠔呢當然係唔少得啦，咁啊啲生蠔呢係不停咁燒㗎，仲有大大嚿嘅金枕頭烤榴蓮啊，嚿嚿都好夠份量㗎，仲有啲水果撻啦，另外呢仲有薄餅啊，咁呢個薄餅嘅款式呢都有好幾款啦，其中有一款我好中意呢，就係有榴蓮薄餅噶。另外亦都有蒸海鮮，好似有呢個蒸扇貝啦，有老火湯啦，亦都有蒸魚嘅呢度。咁亦都有鳳爪同埋呢西米木瓜，仲有炸物啦。呢個醬骨架都幾惹味嘅。咁啊，當然小龍蝦係唔少得啦，呢個仲惹味啊。豉椒炒蜆啦，皮皮蝦啦。仲有熟咗嘅蝦啦、酸菜魚啦、菜啦，仲有炒飯啊！佢啲炒飯呢炒得幾香嘅，新鮮嘅果汁啊！咁佢都有幾款嘅果汁嘅，另外新鮮嘅水果呢亦都有啊！咁佢啲水果呢係好甜㗎。火鍋料呢就有豬梅肉啊、肥牛啊、八爪魚啊、海參都有嘅。另外呢，黃骨魚啊、甲魚啊、九肚魚啊、豬腦都有啊。咁啊，好多款蔬菜啊，同埋其他蔬菜類一啲火鍋料都有嘅。仲有一個自助醬料區啊，醬料嘅種類都好多啊。甜品就有朱古力噴泉啊，仲有啲糖果啦。另外呢，蛋糕啊、布丁啊，款式呢亦都相當多嘅。大人細路都中意嘅雪糕都有。我哋都攞咗好多嘢食啊，成台都係啊，主要都係食海鮮啊。哇！啲烤榴蓮啦，烤得非常之靚啊！啲榴蓮呢，個個都好飽滿啊！好，哇！啲榴蓮好軟腍腍啊，同埋好香啊，拉絲啊，見到睇下，哇，幾靚拉絲噶！呢個榴蓮真係好香，又甜又夠腍，加上佢燒咗之後呢，嗰啲味更加濃味啊！好好食啊！呢個榴蓮。呢度嘅三文魚呢係挪威嘅三文魚嚟啊，所以唔覺得咁靚啊！睇下肥瘦幾均勻，哇，好靚啊！飲啲豉油瓦沙比食啊！哇，呢個三文魚夠晒鮮甜啊！喺呢度任食啊，食多幾碟都得啊！好正啊！呢個三文魚，同埋食落去呢好爽口喎。小龍蝦呢剝晒殼之後呢，成串咁樣食啊，真係夠晒過癮啊！同埋食落個口度呢，啖啖肉啊，麻麻辣辣咁，非常之香啊！蝦呢
咧真係好新鮮啊！一路錄嘅時候咧，扎扎跳，同埋啲蟹咧都周圍走啊，好似唔想俾我哋食咁樣啊！放啲蝦落去錄嘅時候咧，啲蝦咧都想逃走啊！真係好新鮮啊啲蝦。係錄埋啲鮑魚先啊！我哋攞咗好多隻鮑魚啊！嗰啲片啊，同埋聖子，我哋落埋去錄先。我哋攞咗一大碟啊，全部啲海鮮咧非常之生猛，喺個海鮮池嗰度撈上嚟啊！哇！呢度啲海鮮咧真係好豐富啊！睇下成台都係我哋煮熟晒啲海鮮，有椒鹽瀨尿蝦啦，呢啲煮嘅海鮮啦，烤生蠔啦，蒸魚啦，燒烤嘅海鮮啦，仲有嗰啲游水海鮮可以煮熟晒嘅，幾豐富啊！嚟呢度咧，梗係要食海鮮啦！哇！啲蝦錄咗出嚟睇下，幾靚，鮮紅色噶，新鮮游水蝦又錄出嚟咧，特別靚啊！游水蝦剝晒殼啦，好新鮮，好彈牙，同埋因為佢游水蝦嚟啊，所以食落去咧特別鮮甜啊，仲好彈牙添啊！佢啲蝦，哇！啲鮑魚都熟啦，幾靚！我試下呢個鮑魚先啊，呢個新鮮鮑魚嚟嘅，佢入邊咧都仲有腸喺度嘅，幾靚，好雪白，同埋咧都夠厚身，睇夠唔夠軟話先。哇！呢個鮑魚啊，好鮮味，同埋食落去咧係好軟滑嗰種嘅喎。我中意食呢啲軟軟滑滑呢一種啊，好食都幾粒啊！哇！啲蟹幾靚，新鮮蟹嚟嘅呢啲。啲蟹咧剝晒殼幾靚，好豐富啊！雖然見啲蟹咧細細隻喎，但係佢啲肉咧非常之飽滿啊，而且咧都仲有膏添㗎。呢個蟹膏睇下幾飽滿啊！啲蟹膏好甘香啊，蟹咧夠新鮮啊，所以佢肉咧非常之鮮甜啊，一梳梳咁啊啲肉，好好食啊呢隻蟹。蟹蓋都有膏㗎，幾大嚿膏。我試下隻聖子先，唔係好細隻噶，睇下幾厚肉，好靚啊粒聖子。呢個聖子好好食啊，好鮮甜啊，同埋啲肉咧好嫩滑啊。我試下啲蜆先啊，嗰啲蜆嗰啲肉咧都好飽滿噶，幾靚，好水潤，好飽滿，食落去咧都係爆汁噶。試下個蒜蓉生蠔先啊！佢唔係好大隻，但係咧啲肉咧都好飽滿嘅。試下先啊！都好嫩滑喎，佢啲肉食落去嗰個感覺都好舒服，同埋啲蒜蓉咧好夠香啊！我見師傅咧係不停補貨，不停咁燒生蠔啊，唔使驚冇得食。我仲喺隻海鮮船嗰度咧攞咗啲九節蝦啦，同埋花螺啊！哇，個火都好夠滾啊！啲蝦咧都淥得好靚啊，好靚啊，紅當當。啲肉咧係好爽好爽，同埋佢嘅蝦味咧係比較濃郁啊，所以係好好食。呢度都有鐵板大蝦食啊，睇下好靚啊啲蝦。啲鐵板大蝦咁靚咧，用刀叉去食先得啊！哇，啲肉好靚啊！我切開咗一半咧，佢有啲蒜蓉啊，少少葱喺上邊嘅。哇，好靚啊！啲肉，哇，啖啖肉啊，睇下幾多蒸氣。佢啲蝦肉咧，仲係好彈牙嘅，同埋因為佢煎咗咧，佢上邊呢度咧係焦焦地咧，係好香啊，加埋啲蒜蓉味，哇，好正啊！呢度咧有我最中意食嘅黃骨魚啊，見到一定要拎噶，淥埋啲黃骨魚先。啲黃骨魚淥咗出嚟好靚啊，睇啲肉幾滑嫩啊！黃骨魚好食咧，就係因為佢啲肉咧好滑噶。呢度除咗新鮮嘅海鮮之外咧，仲有新鮮嘅果汁啦，呢啲西瓜汁啦，同埋咧新鮮嘅生果啊！呢隻瓜咧，香港我哋就比較少見啦，黃色嘅西瓜。呢度都有得食啊，都好甜喎呢個西瓜。呢間老品牌嘅海鮮自助餐廳咧，喺東門咧，其實都幾出名嘅，所以人氣咧都相當之旺啊！大家不妨可以嚟呢度試下。睇完條片記得幫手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啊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